咧特殊膳食肽飲料咧，佢係小分子肽，佢飲咗之後咧，佢係瞬間吸收嘅。仲有就係我哋嘅免疫力低，佢係即效嘅。你睇下，佢10零日咧，佢就會有效果噶啦。10零日你就可以感受得到噶啦。我哋係184蚊，我點解今日要特登要推咧？因為佢個庫存唔多啦。冇錯，後邊嘅話佢可能咧就會即係貨都發唔出啦，感冒街都出。係特別係熱氣嘅、黴嘅3歲以上嘅小朋友，我哋就可以飲噶啦。係3歲以上，唔係30歲，因為佢安全。特別係而家啲中老年人，佢哋嘅免某、疫某、力某，佢好低，啱唔啱？特別係經常感冒、冇某嘅，有甲某、流某嘅，即將要到嚟啦。而家小朋友即係呢幾日咧準備考試噶啦，咁你都唔希望佢話即係考試嘅時候影響到，咁你可以俾佢提前飲幾支咁樣咯。我哋每一日飲一支，如果經常免疫力低嘅，特別流鼻涕嘅，你哋可以試下我哋嘅白蛋白。嗱，咁我哋嘅白蛋白咧，佢仲有幾多份咧？我哋嘅白蛋白咧，佢仲有17份庫存，17份庫存嚇。做咩鬼啊？嗰個恆魚叫我做乜柒？恆魚叫練佢嘅。做咩恆魚？嗱，我講到白蛋白，我嘅白蛋白我最有發言權。前呢幾日我又感冒又咳，直播間啲朋友仔睇我直播都睇到啦，我就連續飲咗5日，咁我就真係呢個白蛋白真係幫到我。我冇去睇過醫生，我就食咗1日感冒藥嘅啫。咁啊之後我日日都係飲2支白蛋白，我係一次過飲2支嘅，唔分早晚嘅。咁啊咳又冇咗啦，咁啊然後呢就感冒又冇咯，流鼻又冇咯，真係好好嘅白蛋白。你可以加埋個乜嘢啊？你加埋嗰支海參肽落去，你仲好啊，鞏固得。海參肽我就冇，我就係飲白蛋白，我每日2支，我一次過懟2支，我冇分早晚，咁樣快好多。你有冇俾佢哋睇睇？其實我哋乜嘢啊？我哋免疫力低嘅朋友仔，免疫力低嘅朋友仔咧，如果我哋飲一段時間，其實乜嘢萬惡都係因為我哋呢副衣服，我哋啲免疫力低啊，我哋呢間屋低啊，佢先至會冧嘅啫。如果我哋免疫力高咧，我哋所有嘅東西我哋都可以防禦。但係如果我哋低嘅咧，我哋只要啲唔好嘅嘢入侵到我哋嗰度咧，我哋就死鳩柒嘅啦，真係死鳩柒嘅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成個直播間都知道我感冒，個個都知道我感冒嘅。恆魚你感冒，因為我直播嘅時候感冒，啲聲音都聽得出嚟嘅。所以我嗱依家咁啊，後面3日之後啲人啊問你係咪好翻啊？聽把聲都冇啦，所以就係呢個白蛋白真係你哋要備貨。你買2盒咧，佢會平幾多啊？2盒好似平每日出聲啊，妹。兩份嘅話6盒。你買2份嘅6盒咧，好似係平18蚊，18分。我唔係為咗賣貨而賣貨㗎，我係為咗如果你話我咁啱得咁巧，我嘅免某、疫某、低某嘅，我就可以試下。咁你話我嘅免某、疫某唔低嘅，我哋冇理由永遠都時運高嘅。我哋即係行得路多，總會有濕腳嘅時候嘅。櫻桃姐姐啊，我哋嘅櫻桃姐姐飲咗我哋嘅白蛋白1年啊，因為櫻桃姐姐咧咁佢就身體有少少特殊，咁佢話佢自己嘅免疫力好低嘅，佢話飲咗1年白蛋白，佢話好少感冒。你可以阿櫻桃姐姐可以上嚟分享下，真係好好。佢話我唔知道阿櫻桃姐喺唔喺度啊？白蛋白我都拍咗啦，真係唔該晒小燕姐姐啊！我落去先啦。哦，好嘅，多謝晒你趙姐姐。你可以問下㗎，我哋唔單止有好多人話呢個趙姐姐係咁樣啫，我點知其他啲係咪咁樣啊？但係你可以問下，除咗阿杏如，仲有邊個人試過我哋嘅白蛋白先嘅？我哋嘅白蛋白佢184蚊，你買2份嘅，即係買2份350蚊係咪？平咗18蚊。係冇錯，係平咗18蚊啊！梁仔都長期飲開嘅，你睇下，經常咧，就算佢哋出到去出差啊，我哋經常一齊接觸嘅。跟住咧，佢哋平時佢哋有感冒，但係梁仔基本上冇嘅。我有啊，我今年感過，因為我免疫力實在太低啊。你睇下我幾時有俾你嫌棄嘅？只要如果你身邊如果我有感冒啊或者有咩病嘅話，你肯定嫌棄我。但係你睇下我幾時俾你嫌棄過？我點會嫌棄你咧？愛你都不切啦，係嘛？仲有就係呢次咧就係我自己嘅親身體驗咧，就由我家婆嗱。之前咧師傅啊、梁仔哋個個都知道啦。我去邊度我都話我奶奶又住院啊，我奶奶又住院啊。咁啊之前咁啊聽咗呢個白蛋白之後，我一直都即係俾佢飲，一直都俾佢飲。我自己係幫自己拍嘅，我都俾佢飲。嗱，依家我奶奶都冇停過白蛋白嘅。你睇下咁耐，我有冇話我奶奶住過院㗎？冇。直播間所有嘅朋友都知道我唔開播啊，我奶奶又住咗院，我好煩啊。但係呢點樣咧？今年嚟佢先正係住過1次院。朱阿妹唔會啊，我真係嘅，我係唔會嫌棄你嘅，梁仔，我點會嫌棄你啫？你問下，你哋平時感冒冇某啊？我哋一齊要食飯啊，我都夾埋俾你食噶。你驚住係有其他人傳染嘅話，跟住你夾俾佢，叫佢你快啲食啊！我點會係咁樣咧？係咪啊？杏如我會唔會做呢啲嘢啊？唔會。
你師傅你都好多啦，之前你3幾日又咁，3幾日又咁，依家我都見你好耐都冇咁咯。個月都咁，之前呢啲人見到我嘅，每日都會生到個鼻哥紅抹抹，生到個鼻哥出晒血，生到鼻哥仆街大汗。吸就感冒，依家你咪好咗好多咯。我真係好，我其實真係好嘅。3歲，第一佢健康，佢安全，佢3歲以上嘅小朋友同埋放某化某療嘅人，佢都可以飲，而且佢係小分子。冇錯，小分子容易吸收。係你平時咧飲落去嘅話，呢個好快脆就可以吸收，再加上咧同埋你日常保健嘅話，一日1支就 OK 噶啦。咁如果好似阿小婉講或者阿涵如講嘅，阿飛啊，做咩啊飛？關注啦，阿飛。小婉姐姐，3歲就可以飲嘅啦，紫色3歲。你幫我上埋嗰個藥貼俾阿梁梅吓，做乜鬼啊？呢個8739你好啊，講乜嘢8739？我飲咗2年啦，上年到依家飲咗2年，我身體好差噶，真係好似嗲下一啲溫中雞咁噶。我認得你，你係嗰個孫呢個老婆離咗婚嗰個。我係子宮內膜癌，個個都睇到我好似即係好快就唔見我噶啦咁嘅心理嘅。咁而家咧？化療咗6次，仲有一個啲照嗰啲叫做乜呀？照啲叫做咩療啊？放係咪？係放咗唔知30幾次定乜嘢？哇！真係我個妹都話我你活得幾耐？你自己知道就你自己。我依家個個都話我好好，係咪啊？你話俾佢知咧，你飲咗呢個啊，遲啲咧遲啲你試下嗰個海參胎加埋呢個仲更加好啊！我同你講。我買咗2份啦。你試咗，你到時候咧，你隔個零2個月咧，你連上嚟同我傾傾好唔好？好啊。嗱，我到時候年貨節嘅時候，你連上嚟，我送翻小禮物俾你，好唔好？好啊。嗱，多謝晒你啊！上次我啲白蛋白有2張空瓶係點啊？我叫佢賠翻俾你啊，梁仔。好嘅，叫佢賠翻俾你。嗱，咁我。